生產啊、研發都喺日本。咁至於摩打咧，亦都係日本做嘅，係 Jacko 嗰邊做嘅。換言之，你可以當佢100% 日本製造咯。喂，有啲真係大開眼界喎！即係頭先由50幾一路追翻上去前車，我可以講頭先嗰個速度，你喺日本揸任何 K 卡，你都唔夠膽去到呢個速度。條胎係推出去嘅，聽到啊？民居嚟嘅，唔好咁響。我就身處喺英國，就專登嚟借咗一部近排都幾多話題嘅 Honda Super N。咁但係佢其實喺日本係叫 Super One 嘅。如果你係車迷又特別中意 JDM， 甚至乎特別中意 K 卡咧，呢個樣好熟口面係嘛？其實佢係 N1 嘅電動版嚟嘅。其實咧 ，Honda 喺舊年咧就已經推出咗一部電動版嘅 N1E， 咁個規格其實同呢架好似嘅。咁今年就出咗部 Super N 啦。嗱，呢個名其實係海外版先至叫 Super N 啫，喺日本就叫 Super One， 但係啲嘢係一樣嘅，大細啊、馬力啊都冇變嘅。所以有一個好奇怪嘅情況啦，呢架車咧 Honda 係會出口，但係只會出去右太市場。咁香港會唔會有呢？唔知。大家都可能知道啦，其實 K 卡嗰個尺寸咧係有個闊度上限嘅，馬力亦都有上限嘅。咁佢普通版嘅 N1E 咧就真係 K 卡 exactly 就嗰個 size 嚟嘅，馬力亦都係64匹。咁但係變成 Super 之後咧，情況就唔一樣啦。個 size 大咗嘅，咁變成佢唔係一架 K 卡啦，再係。雖然個電池嘅容量咧同唔係 Super 一架咧係一樣嘅，馬力咧基礎都係60幾匹嘅，但係佢有一個 boost 掣就去到90幾匹，即係增加40幾個 percent 嘅。咁所以佢再唔係 K 卡嚟㗎啦。或者我哋又入去車廂睇一睇，究竟呢部 Super N 或者叫 Super One 啊個車廂係點樣嘅咧？老實講啦 ，Honda 嘅 N 呢個系列 N1 啊 N-Box 我都係第一次坐。其實好典型嘅 K 卡嘅尺寸同佈局，但係齊全嗰啲嘢，啲咩 Honda Sensing 啊、恆溫冷氣啊、Apple CarPlay 啊，有齊㗎啦。29.6 kWh 嘅3元鋰電池咧，係真喺我哋而家坐緊呢個地方下邊嘅，就唔係真係車尾。個車尾佢想留翻多啲空間去擠嘢，亦都唔想個車身離地佢高得太離譜。咁另外大家可能會問㗎啦，喂？呢架嘅電車其實同香港賣緊嗰架 Honda 嘅電車會唔會有啲關係呢？應該就完全冇關係嘅，包括電池嘅來源都係應該冇關係嘅，因為呢架車嘅電池咧係日本做嘅，電池供應商咧就係 AESC， 生產啊研發都喺日本。咁至於摩打咧，亦都係日本做嘅，係 Jacko 嗰邊做嘅。換言之，你可以當佢100% 日本製造咯。WLTC 嘅測試咧就係270嘅公里啊。哇，都幾厲害喎 ！AC 就 support 6 kW，BC 咧都有50喎，都幾堅喎。我諗未邊一個鐘頭就插滿，好快。不如我哋又睇下後座好嘛？日本嘅 K 卡真係唔使擔心個後座，大家喺日本租個車玩嘅就知道一定唔窄嘅。咁當然佢係4座位啦，呢個都明嘅。呢張凳可以咁樣扳平啦。哎呀，哇！呢個係 Honda 好出色嘅設計嚟嘅。當然揸開 Jazz 嘅朋友都知道，其實都可以咁樣做嘅。但係呢樣嘢咧，去到歐洲就比較少見啲嘅。呢個真係日本仔好叻嘅。不過有一樣嘢就係呢部 Super N 嘅前座2張前座係好大張嘅，咁有少少影響到後座個視野嘅，即係翳焗咁少少啊嘛。同埋啲冷氣吹埋嚟都有少少擋一擋嘅。咁但係呢部跑車啊嘛，跑得下噶嘛，咁不如我哋就出街試下跑下佢啦。如果大家揸過 K 卡嘅朋友都會知道噶啦，即係686cc 嘅 K 卡，揾嚟代步啊，揾嚟喺啲日本城市嗰度穿梭下。OK 嘅，合格有餘嘅。但係你真係行去 highway 嘅話，不如大家舉下手啦，你觀眾朋友，你試過喺日本租 K 卡，又經常行 highway 嘅係咩感覺 ？A 係好正 ，B 係唔會再租，因為個力量啦、個車身嘅高度啦，諸如此類，其實佢唔係真係咁適合
你長時間行住，譬如100、110，仲要係不斷咁應付啲車流加速減速嗰啲情況嘅。而家呢架係一架電車，馬力基本上就有60幾匹，但係撳咗 boost 咧就有90幾匹。最重要係咩？扭力啊，160嘅牛頓米啊，係由零轉速開始啊！而家我就專登揸部呢部 Super N 走上嚟 Motorway， 用咗64匹嚟試先，踩盡㗎啦，都快嘅，即係我個加速嘅頻率係好快嘅，基本上係唔使點等，但係你冇聲冇氣咯，可能大家都聽到嘅。胎噪比較多咯，佢原本喺個汽油版嘅時候，其實得800幾公斤，咁呢架咧就1000幾啦，咁但係就唔超過1100公斤嘅，就相當輕。即係換言之喺車身個剛性嘅上面，其實佢係冇特別再做過啲咩，但係懸掛有搞過，因為呢部 Super N 佢擺到明係for fun嘅，俾你玩多啲嘅，所以佢嗰個 anti-roll bar 唔同咗啦，個羊角即係個 knuckle 又唔同咗啦。總之個懸掛嘅強度係加強咗好多噶啦，當然個 tiling 嘅尺寸都唔會一樣噶啦。我再試下加速先，而家用 normal mode 啊！我醒唔起點解呢度係 miles 嚟喎？我頭先行到70 miles， 好即係好快就已經追到 motorway 需要嘅速度噶啦。但係呢個唔係我唯一想試嘅嘢，梗係試 boost 啦。聽唔聽到啊？有啲引擎聲喎。當你用 boost 嘅時候咧，呢兩個 pedal shift 咧就變成好似模擬轉波嘅效果啦。但係你用 normal 啊，其他嘅 mode 咧，其實佢係一個 regen 嘅控制嚟嘅。而佢呢個 regen 咧，係輕鬆嘅，真係好輕鬆，即係唔係啲 one pedal 好挫啊、好敏感嗰種感覺嚟嘅。就算你校到佢最大力都係嘅。好，試下拖波先，而家係7波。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因為佢呢個模擬拖波其實佢係用電控去控制住個摩打嘅輸出嘅特性，等佢變得唔線性，即係將啲好優良嘅嘢變成啲好唔優良嘅嘢。但係就一啲有趣味嘅嘢，就好似你揸緊汽油車咁。有一個講法咧，就話佢呢種聲咧就係模擬架 City Turbo 2嘅聲嘅。我就試過嘅，但係我就印象唔係好深，係咪真係咁樣啦？但係你知道係喇叭聲咯，即係知道係啲假嘅聲咯。哇！呢個 boost 真係幾快嘅喎！我用咗個 boost 咧，真係層次係完全唔一樣，成架車唔會話好大嘅推動力，好大嘅推背感。但係佢行呢啲 highway 嘅高速能力，絕對係我見過嘅 K 卡裏邊最強嘅一部。由40 miles 一夜上到70 miles， 你係感覺唔到嗰種狠嘅衝刺力，但係你知道，哇！我跟得上前邊嗰啲乜嘢 Audi 啊、Benz 啊，仲有就係未盡嘅喎，仲嚟緊嘅喎啲力量。衰衰地講，你唔止70喎、80喎、90都得嘅喎。呢架車個極速唔會好高嘅，但係點解佢能夠膽賣去其他嘅澳洲啊、英國啊呢啲 highway 比較多嘅地方？就係因為佢冇咗660cc 嗰個緊箍咒之後，用咗電。其實電車係可以兩嘢同你輸出晒啲電力都仲得嘅喎。不過話到尾佢都要代步嘅話，咁唔可能一嘢就揸乾咗個糖咁解啫。但係哇，激單！喂，有啲真係大開眼界喎！即係頭先由50幾一路追翻上去前車，我可以講頭先嗰個速度，你喺日本揸任何 K 卡，你都唔夠膽去到呢個速度，亦都做唔到呢個速度。第一樣嘢就係電力個 power 加呢個摩打，雖然最盡係得90幾匹，但係車身輕啊嘛，個加速個效率就會高翻好多噶啦嘛。其次就係必須要講一講啦。佢呢架咧係典型 K 卡，高車身好窄嘅，咁但係因為 tune up 過個底盤之後，
頭係麥花臣，後係半獨立嘅拖身邊，穩定嘅。即係你唔會覺得自己揸住一部好窄嘅車行緊咁嘅速度咯，唯獨就係多噪音嘅成架車，即係胎噪會多啦，風噪會多啦。我記得咧，我都有啲朋友嚟咗英國生活之後都問過，有冇辦法真係揸翻 K 卡嘅咧喺英國？據我所知係有可能嘅，但係我真係作為朋友我都唔建議佢揸嘅。個馬力咁細，跟唔到個車流，車身又比較高，個 track lift 又比較窄，所有嘢都係一啲城市日本小鎮穿梭嘅設計，你攞嚟應付呢啲 motorway 上110、130速度，我就真係唔係好建議咯。呢架車有幾個 drive mode 揀嘅，即係包括 Sport 之外，仲有 Normal 啦、City 同埋 Eco 嘅。咁如果你真係想 One Pedal 咧，就要用 City 或者 Eco 啦。Normal 佢嗰個 regen 都唔會開到最大，即係你唔可以 One Pedal 咯。行呢啲市區路咧，第一個好大嘅感覺就係佢嗰個尾擔咧，即係其實唔止尾擔啊，頭尾擔都強化咗好多。尾擔特別喺過啲泵位嘅時候係會硬淨好多，呢樣嘢反而唔係我接觸過 K 卡有嘅特性嚟嘅。嗱，係呢啲 damping 係幾唔似大家喺日本租到嗰啲 K 卡嘅感覺，係好實淨，控制住個 body 等佢唔好揈得咁緊要啊，搖得咁緊要啊。咁呢樣嘢又好合理嘅，因為佢而家 tune 到嗰個特性就係真係要跑下高速嘅。嗱，呢啲咁嘅大起伏咧，即係嗱呢啲咧，個尾避震嘅行程咁短咧，係會食多啲嘅。但係又未至於話好難受嗰隻，但係就唔係一般我見過嘅 K 卡嗰種嘅感受。今次嘅試車時間唔係好長，因為呢架車好新啊，行得我幾百 miles。事實上喺英國亦都係啱啱 launch 一個禮拜前咁上下嘅。咁但係都叫做好深嘅體會就係原來本田將電擠落去 K 卡，再整一個 high performance 版本，有啲套路喎，唔差喎。起碼喺 highway 嘅表現就已經嚇我一跳，可惜嘅就係冇乜山路試或者好多急彎嘅地方試。但係我都有啲喺啲鄉郊路嗰度咧揸快少少都試過，同埋有啲迴旋處，你知英國好多迴旋處噶嘛，都有 torque steer 嘅佢，都有 torque steer 嘅，同埋條胎有少少喺啲好 loading 好大嘅時候咧，好少食唔住個路面嘅，有少少。佢唔係真係推個頭推咗出去嗰種咁嚴重嘅感覺。當你興高采烈，哇咁爽啊，腳都有啊，腳都係力啊。咁你去到迴旋處就，我快啲駛出個迴旋處先。咁你感覺到條胎係好着緊咁去咬緊個地，有少少好似 spin 少少嘅感覺 ，torque steer 少少咁，即係同時間炒埋一碟出晒嚟㗎啦。但係唔可怕嘅。你好快就知道架車喺呢啲狀態，個摩打嘅 torque 真係好大，條胎就算佢加闊咗都仲係好幼。如果得嘅話咧，可以再闊多少少胎，用條靚少少嘅更加好啦。不過車廠你都知啦，佢係做緊個平衡嘅產品嚟，就算佢係一個 sporty 呢個 model，佢都唔會攣到咁盡嘅 margin 噶嘛。轉個迴旋處啦條胎係推出去㗎，聽到啊！民居嚟嘅，唔好咁響。因為摩打實在太大力嘅，而家條胎係頂唔順。如果你咁樣揸法，但係頭先行 highway 係合格嘅，合格有餘嘅。真係估唔到 Honda， 我覺得呢部係有趣喎，嚟香港都得。一部 K 卡變咗做電咧，再加埋 Honda 嘅特別 tuning for fun 嘅 for 少少速度啦，少少啦，得嚟嘅效果咧係另外一種嘢，我覺得，即係佢仲有嘅就係 K 卡好高車身嗰種好實用，但係亦都重心高嘅問題。但係佢又好似比同樣尺寸嘅汽油版 K 卡個重心冇咁誇張地高喎，有嚿重嘅嘢壓住喺下邊。所以真係喺 motorway 揸嘅時候，成個感覺穩定啦，車
車速又跟得上我啲1500cc、1600cc、2000cc 嘅車型啦，70-80 miles 完全冇問題嘅。至於我啲4分嘅咩模擬轉波聲嗰啲，算啦，你玩下就算啦。但係轉咗電之後，加埋啲 special tuning， 原來 K 卡係可以變得咁有趣。不如問一個問題，問下大家嘅意見啦。嗱，呢部車咧喺英國就賣18000英鎊左右，咁喺日本就大概300零萬 yen 啦，即係10零萬港紙到嘅，打埋稅應該係邊20萬頭咧。你哋會唔會揀呢？20萬頭嘅電車，275公里嘅續航距離，90零匹最大馬力，160牛頓米嘅扭力。但係幾型仔喎，呢部車又真係，我自己就好 buy 呢架車啦。嗱，今日試呢部 Super N 就到此為止啦。希望喺香港再有機會試多次，帶佢上大帽山就更加好啦。因為真係未試過 K 卡上大帽山係可以快嘅嗰種感覺，呢架應該一定得。我諗起都刺激，諗起都想試。咁到此為止啦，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 ，comment like and share， 仲有我哋 Facebook IG。多謝我哋嘅會員一路都支持住我哋啊！有興趣撳個加入掣啦，俾個提示大家。其實我仲會試另外一部車嘅，但，留意住。